線度整。上晝老婆拜神見雞就到期啦。我細佬揸的士啊，送過去啦。去完跟住去咗大美督行。夾翻過去啊！唔使啊，係，唔該。繼續得啦。講係繼續，唔該。我話張生，其實你喺呢度嗰個角色係咩咧？我唔係，啲人咧就戇居。你覺得唔妥嘅，咁你唔使響兜面喺度即刻啄你啊！事後啊，同翻你佢個同事或者 friend 講，你呢條友都信唔過嘅 sell 嘅嘢都唔專業嘅，咪叫人唔好買咪算咯。就要喺度辣着火頭，最憎啲人嘅，因為我話唔聽，你當面上到成碗飯，真係。始終人哋覺得，所以咪就要講咯。睇嘅就係，所以咪就要講咯。但係唔信㗎。你去到咁嘅環境，你一定要講啦。但都唔信㗎喎，你冇理由你去同我跟嘅。你唔信我咪繼續解釋咯。唔同你買有時問翻你咯又。麻麻地，真係我。佢煩嘅，可能指定嘅。係咯，唔知幾錢啊？定個比法。唔係行一行。真係好啊！